嗱，咁我哋呢個工具欄呢嘅默認數字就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啦。咁我就諗啦，如果我哋將呢個數字打亂呢，我呢個床墊會變得幾難玩啊！所以呢，我哋今次就想試下呢樣嘢。咁 OK 啦，而家我嘅數字呢就變成咁嘅死樣啦。我都唔知要點樣打啦而家。咁呢個呢，有解決方法就好簡單嘅，但係我唔會用，我都講下先啊。就係呢，我哋正常嚟講呢，我哋把劍呢就放喺呢度嘅。咁呢個第一格即係1啦。咁而家1去咗呢邊呢，咁我將把劍放去呢個位呢，咁撳1都係有反應。咁呢種呢，咁就有啲簡單啊，我認為啦。咁所以我哋呢個即係我哋正常嘅擺位就唔可以變，去挑戰呢個床墊。哇！個方法去到第9格，黐線，點撳？呢個唔係單手撳到嘅掣嚟嘅喎，睇下先。6。而家每次撳掣都要停低思考一下。係6。OK，9啊，頂！死啦！等先。哇！拎把鎬撳到9，佢黐線點撳？我用鼠標算。係喎。哇！掘唔到。我把劍，等先。唔建議。俾人打你。退咗。咁好啊。二掣係斧頭，唔錯 OK。呢個擺位幾舒服嘅。6。我嘅。然後，呢個唔係粉堆嚟嘅咩？得呢個挑戰，要完啦！你毫無難度。咁所以試多場，換個數字再嚟多場。哇！你最近嘅數字放到最後，黐線。佢呢個方法放第9格真係有啲難搞喎。掘唔掘到呢度？得。吓？第6格斧頭6、5 ，OK 喎呢個。但係呢個方法真係，
shit！ 啊，呢組好似可以，呢組應該簡單啲。佢3係劍，3、6、7、1。其實最主要都係用前面嗰幾格啫嘛，咁即係佢前面幾格如果係數字低嘅，其實好好打，冇咩所謂嘅數字低嘅話，都係個方法衰啲嘅。去到第7格，1、2、3、1、2、3、4都喺前邊。哎呦！